好，咪將講正經啊，繼續同大家討論下啦。一啲嘅熱話啦，就係周卓華、洗米華嘅事件啦。咁不過我哋先咧同大家講一聲咧，就今個星期咧29號開始咧，咁我嘅全新節目咧文昌講古經咧就會喺呢個 D100就會播出噶啦。咁就每日逢星期一至四。星期五咧就唞唞，咁1至4嘅呢個12至1，咁大家咧都可以咧喺 D100咧香港台免費收聽嘅。咁就我都係主要圍繞啦，顧名思義，文昌講古經都係股票經濟金融嘅話題為主啦。咁就喺背後咧，我哋都會梳理出當然啦，我哋會依據一啲數據一啲咧已經發展嘅啲事實脈絡等等咧，就係梳理出咧呢個正經金融背後嘅一啲關係啦。咁大家咧都可以留意嘅，咁都會深入淺出啦，盡量都唔會講得太深嘅嚇。咁但係咧，因為個節目時間所限咧，因為係12至1啊嘛，咁就所以咧我哋都會有好多個話題咧，即時性咧都冇辦法咧可以通過呢個文昌講古經咧就處理嘅。咁所以咧我哋都會繼續咧係如果有突發性嘅一啲分析咧，都會繼續同大家咧分享嘅。不過如果你話我想完整咁聽一個咧關於一個脈絡性啦，多啲一個宏觀少少去睇問題嘅，或者掌握一啲咧事態嗰個發展嘅話咧，咁就文昌講古經咧可能就會適合你啦。咁我哋盡量都會引用翻咧，即係我哋一向嘅作風咧，引用一啲可靠嘅信源啦，咁同大家咧就係去分析嘅。好啦，咁就講下提下啦，因為講下洗米華之前咧，咁其實今個禮拜咧，我哋文昌講古經咧都係好多關於洗米華嘅分析啊。咁我就有兩段咧，我自己覺得啦大家有興趣嘅話都可以聽一聽嘅。咁我就都係我一路梳理洗米華事件嘅時候咧，都發現到即係成個嗰個發展咧，都係似乎有關嘅。咁就一個咧就關於洗米華被羈押海外賭場有麻煩，多金案終審判決，永利有連帶責任，貴賓廳博彩中介雪上加霜。咁嗰度即係我都係有涉及一啲海外賭場嗰個關係啦。咁亦都咧特別有提到咧，其實澳門終審法院近期關於呢個多金虧空公款案咧，其實有一個終審判決㗎。咁其實咧亦都係對呢個貴賓廳咧係有影響㗎。咁呢個係第一段啦。咁另外咧第二段因為啱啱播出街嘅啫，就係太陽城澳門貴賓廳一夜停運，洗米華被內地官媒指洗白，上市黃國難保。咁就都係咧，即係比較綜合咁睇睇啦。洗米華嗰個咧係上市黃國嚟緊嘅命運咁大家有興趣嘅話咧，都可以收聽呢兩段啦。咁我咧就一路咧係梳理成個事件咧，亦都有個另外一個發現咁同大家都分享啦。咁當然啦事實上咧就係同香港01嘅獨家報導有關嘅。咁就係咧洗米華案個港人女骨幹張玲玲咧就係曝光身份。咁香港01咧好犀利就李詠霖啦、梁祖堯啦、周偉強啦同埋盧顯亮啦，相信都係盧顯亮啦，可能就出唔少力因為佢過去都有唔少獨家啦。咁就揾到咧就張玲玲嘅媽咪咁就用一個咧其實就講唔正嘅廣東話咧，就講其實咧張玲玲咧係香港人嚟嘅。咁就之前咧一路咧擔任太陽城幾間內地公司嘅高層。咁香港01都發現即係張玲玲咧喺過去幾年咧一直都喺咧係太陽城系內幾間嘅內地公司咧出任呢個法定代表人
或者高層㗎。咁啊，當中包括咧深圳嘅太陽世紀地產咧、紫瑞房地產咧、太陽華創實業等等。即係當然啦嚇，零零咁，其實呢啲疊字咧就內地人中意用嘅嚇。咁當然係唔係即係張玲玲其實就係內地嚟講嘅新香港人咧？咁啊，基於佢嗰個人際網絡，咁啊可以咧就喺內地方面咧協助到太陽城嘅生意咧。咁呢一個咧就可能要進一步咧等01或者其他咧係相關報導咧係進一步披露嘅。咁但係咧呢一位骨幹張玲玲咧，原來早喺2020年7月咧已經喺溫州咧被捕㗎啦。但係一直就唔知乜嘢事嘅，屋企人咧咁成年以嚟咧都探唔到佢嘅。太陽城有同佢請律師，不過就唔知咧實際上屋企人都根本接觸唔到佢。咁即係呢個亦都係一個呈現出內地依法治國嘅一個真實情況啦，係嘛？咁張武就話啦，而家成年幾啦都冇通知過一聲㗎嚇。咁如果根據內地刑法咧，係需要咧係通知家屬嘅。咁但係家屬咧就話一直冇任何官方通知，得律師聽到嘅啫。咁直至咧溫州公布洗米華案件之前咧，佢都唔知咩事被捕嘅，淨係知道咧佢喺溫州。咁而太陽城方面咧都有安排律師，而且打俾咧係呢個張媽媽，就話俾佢聽咧被捕啦。不過咧相信好快可以出嚟嘅。咁結果咧佢哋連即係衫咧都只係託呢一個內地公安轉交嘅啫，都冇辦法咧入看守所探望，一直咧就唔知咩事啊。咁而家咧就真係啦，等到咧就係內地嘅溫州檢察機關咧就公布案情先知啦。咁張玲玲咧原來已經咧就喺洗米華被捕之前一日咧就正式係被公訴。咁亦都即係意味住咧太陽城咧其實喺上年7月咧應該就已經聞到味㗎啦。咁即係話咧洗米華其實你可以話佢唔係唔知道咧嗰個太陽城嘅處境係危險嘅。咁所以咧亦都解答咗我哋之前嘅一個疑問啊，究竟係洗米華冇收到風啊，係嘛？因為洗米華出咗事之後咧，我哋都聽聞有賭廳主都馬上離開澳門噶啦，馬上去避風頭噶啦。咁洗米華如果即係老實係嘛？以佢嘅脈絡嗰個人際網絡，冇理由咧就冇收到風嘅。咁而家咧就好清楚噶啦，17個月之前佢嘅內地嘅一個高層張玲玲咧就已經出咗事噶啦。公司方面亦都派律師一路都知道嗰個偵查情況嘅。咁就唔知點解咧，洗米華咧就唔知係咪即係對內地嘅習近平政府嘅依法治國咧就好有信心，係嘛？咁當然啦，因為洗米華一路都愛國愛港噶嘛亦都愛澳啦，當然愛港就係佢喺呢個七警案咯，佢都主動去捐錢去支持嘅。咁愛澳更加唔使講啦。關於呢啲國家安全活動咧，佢哋都係高調咧去支持嘅。咁內地方面咧，亦都喺近年咧做咗好多嘅捐輸，包括咧對於呢個咧抗疫工作咧係幾千萬澳門元咁捐嘅。咁亦都得到咧澳門中聯辦嘅表揚啦，係咪？咁所以即係可能咧喺洗米華眼中我哋都即係咁愛國一路咧都係即係而家咁咧係即係貼近嗰個主旋律啦。咁雖然大家亦都知道啦，官媒咧亦都喺近日咧就批評咧洗米華咧係想用愛國嚟洗白自己嘅黑社會。呢個係官媒講嘅我哋引述嘅啫。咁就話咧係仲咧係同嗰啲咧想靠愛國去洗白自己嘅黑幫人士話，應該重新審視一下呢個時代啦。呢個時代即係呢個習近平嘅新時代啦。
咁你難怪咧，就你睇埋呢個咁樣官媒嘅批評之後咧，如果你喺澳門做賭廳，大家都知啦，澳門做賭廳都唔係簡單噶嘛，係咪？你一定要搞掂黑白兩道，好多人咧就係走數，你都有能力咧就可以追數噶嘛，係咪？咁哇！而家話俾你聽喎，你如果係黑嘅話咧，點樣洗都唔會白噶啦嚇。點樣咧用紅當當嘅一顆心都係冇意義噶啦。咁你諗下，即係呢一班賭廳廳主點會聽到之後唔驚咧？咁內地方面嘅容中財經咧，一個即係報導財經為主嘅資訊媒體啦，咁都發咗一篇嘅報導提及萬億地下賭王洗米華的資本佈局，咁就提到澳門賭廳之王翻車了，賭王賭輸了自己。而咧我哋都知洗米華之前咧其實一直冇離開澳門啦澳門嘅外門日報都提及啦，其實被捕之前幾日咧，佢仲喺呢一個咧係太陽城嘅總部中土大廈附近出沒添。咁而咧呢一個容中財經更加形容周焯華得知被內地批捕被勸自首嘅消息咧，佢冇捉緊走佬喎，咁反而喺咧26號晚上咧開咗成晚會喎。哇！呢一下咧即係突顯到周焯華洗米華咧嗰一種淡定嗰一種鬆容，嗰一種咧就係氣度。咁難怪曾經喺2019年咧就被呢一個咧係經濟參考報稱之為亞洲新賭王可以做得起咁龐大嘅網絡賭場生意，真係咧，即係唔係普通人得嘅。不過容中財經喺尾段都提到依靠網絡博取一本萬利嘅周焯華，儼然一副成功企業家嘅模樣，甚至仲朝向慈善間方向加速洗白，俾一啲知道內情嘅人有錢即正義之感。縱使各項風波不斷屢屢被質疑，佢都能夠擺定搞定，然後安然無恙過住聲色犬馬嘅生活。花邊新聞經常上娛樂頭條。咁大家都知啦，係佢較早之前幾個月之前咧，好多關於咧就係太陽城嘅傳聞啦，包括亦都有一啲貴賓廳嘅存戶咧，就聲稱攞唔到錢嘅。好多咁樣講法咁但係咧，周焯華洗米華當時咧，甚至係即係自己拍呢一個片段啦，澄清啦好有信心，就話咧呢個咧係國家嘅一個咧係大規模嘅呢個反黑除惡嘅行動咁樣。咁但係太陽城咧係冇問題嘅。大家記住當時咧佢已經知道太陽城嘅高層張玲玲咧已經喺內地咧就係被拘押㗎啦一路咧亦都冇任何嘅消息公布啦。咁可能就係因為咁咧壓住，咁會唔會咧令到洗米華以為有機會搞得掂咧？咁容中財經話啦，直至今次被批捕仍然有唔少人相信咧，周焯華喺澳門樹大根深，澳門同內地冇引渡協議，所以佢依然會渡過難關。而坊間傳言周焯華自己亦都相當自信，得知被內地批捕並被勸自首嘅消息，佢不僅冇找緊跑路，反而還在26晚開了一夜的會喎。咁所以咧即係呢一個咧，就你可以睇到啦，從中都睇到啦，即係洗米華咧能夠有條件、有潛力咧，就被官媒點名為亞洲新賭王咧，呢一種嘅氣魄咧，都係唔簡單㗎。不過除咗咧係呢一個嘅張玲玲被捕之外咧，事實上9月咧，周焯華洗米華咧已經沽清咗太陽國際㗎啦，沽咗咧係俾佢嘅長期生意拍檔鄭丁港，套現7000幾萬，咁當時咧係大幅比股價折讓80%嘅，咁即係用1毫子沽晒啦。咁而家咧其實都仍然咧比呢一個咧係股價咧就係
即係有成80%嘅，咁所以咧即係呢個你睇到咧就似乎沽得好急啊！咁而且咧就亦都喺被捕之前咧20幾日咧，香港01亦都另一篇獨家就發現咧周焯華嘅呢一個即係情人咧 Mandy Liu 啦。雖然而家就去咗法國啦，咁但係咧佢同周焯華嘅愛巢咧，即係價值1億2嘅西半山豪宅啊！尊嚴嘅高層單位已經抵押俾新濠國際旗下嘅新濠博亞澳門用嚟還債。咁所以咧，即係如果你結合埋要緊急沽出呢個太陽國際嘅股份籌錢啦，同埋咧就係連呢一個咧 Mandy Liu 嘅半山豪宅咧都去按嚟還債的話咧，咁可能咧已經喺相約嘅時間咧，喺出事之前咧就已經有咧係澳門嘅賭場咧收緊咗對太陽城啦嘅相關嘅貸款嘅信貸噶啦，即係追數啦。咁所以咧就令到咧洗米華咧係需要喺短時間之內咧籌集呢個資金咧去應對嘅。咁所以咧呢啲種種跡象啦，係嘛，包括埋咧其實內地咧喺上半年咧都已經修例咧加辣咗呢一個咧開設賭場嘅刑罰，同埋增加咧境外賭場人員嘅組織招攬中國公民出境賭博罪。咁所以咧整體加埋咧由上年呢一個咧7月一路咧，事實上咧有好多跡象都顯示咧可能搭馬仔嘅生意咧，特別係佢本人咧洗米華咧係有危險嘅。咁但係咧就你要佩服，好似容中財經咁講下，假設佢嘅報導屬實的話咧，你要佩服咧洗米華呢方面咧真係非常之淡定，非常之淡定。咁但係而家面對嘅罪行咧係講緊係喺澳門方面咧都隨時係最高係10年以上嘅有期徒刑嘅。咁所以咧就呢一個咧將會係洗米華咧人生裏面最大嘅難關㗎啦。咁我哋繼續留意啦。咁大家記得啦，俾翻個 like 啦，咁訂閱同埋支持我哋啦。咁我哋會繼續關注咧呢一件咧影響澳門咧影響咧成個咧賭博產業咧深遠嘅事件嘅。咁會唔會咧只不過係一個咧係開幕咧？咁繼續留意啦。